詩歌推介榜，李浩然、李石宏。嚟到 Boxing Day 嘅晚上啊，呢半個小時呢，當然有我哋嘅詩歌推介榜啦。直播室裏邊除咗有 Clement 之外呢，有 CMDA 基督教音樂發展聯盟主席 Anthony。大家好啊，聖誕快樂！喂，嚟到呢，我哋2025年呢最後一集嘅詩歌推介榜，下次我哋見面呢就係2026年嘅咯。咁快咯。係睇翻轉頭呢，2025年呢，你有冇留意到呢個詩歌界呢有啲咩嘅現象或者趨勢？係今年就冇上年咁多產。咁但係就都好多團隊有啲新嘅單曲啦，有啲新嘅團隊啲歌都幾受歡迎，但係就睇到就上年可能有實體專輯，今年就好似唔係好覺啦。似乎都係呢個時代慢慢都轉緊，即係未必一定要哇儲夠幾多隻歌出一隻碟，或者諗一個好大嘅題目去包一隻碟咁出。好多時都係總之做到一隻歌就出一隻，最緊要快係嘛 ，keep 住有 active 啦。咁可能出每一首歌單曲咁出。儲夠嘅時候呢，就變成一隻 online 嘅 album， 都未必一定出 CD 啦。係啦，咁就可能喺啲串流平台，咁就有一個 album 咁咯。好，又係時候睇睇今個星期詩歌推介榜第5位，再一次上榜啊 ！Revelator Worship 你降臨，作曲填詞 Rema， 編曲 Steve John。作者嘅團隊好想喺聖誕節期間呢，即係等我哋可以重溫下神嘅救恩啦。神俾我哋最大恩典就係耶穌基督嘅降臨啊！無論呢咩人親近耶穌，耶穌都唔會拒絕佢哋。耶穌都好願意喺人群嘅裏面，甚至喺我哋走失咗嘅時候呢，佢都好願意去揾翻我哋嘅每一個嘅。咁啊，大家聽一聽呢首聖誕嘅敬拜詩歌。你共我一起，無顧忌和有罪同台，誰都配得悔改我，別鬆開捆綁，從此不一樣，從此不一樣。神的愛獻上基督作我的中保，帶着慈的冠冕，深深答謝你願意成為我義。你降臨為我，令我看到慈愛恩光。你降臨為愛，讓信靠你已經可以罪得赦免。耶穌你多好，在我迷途裏你也不捨棄。撇下那99，必會尋找我。第4位，上個星期已經上榜噶啦，一眾音樂人 Cross、Cantor Hip 同哭，作曲何威廉，填詞張滿源，編曲 Wing at Ananias Music， 主唱鄧婉玲 Joshua at Ananias Music， 比上個星期呢微跌咗一位。呢幾位創作人好有心啦，平時可能做一首歌要幾個月時間嘅，咁但係因為回應到呢個社會嘅情況呢，佢哋只用咗1個禮拜，咁可能製作嘅質素咧都未必如平日咁樣啦，但係都好想去盡快去出呢首歌嘅時候，就讓大家去記住一件事，可以一齊去同受災嘅人同行啦。香港人咧好善忘，好快就會唔記得噶。但係對於受災嘅人嚟講，其實嚟緊呢一年可能不斷都係好多困難，好多要嘢面對。咁佢哋希望用呢首歌，讓我哋都繼續記住佢哋嘅需要，同佢哋一齊行。頃刻經變在怎禱告，無力感升溫製造，當信念和家進花霧，急風一吹，美好消耗，煩惱變焦土，盼秒分時倒退，哪會做到？為你流我的淚，同哭種種失去，
望向前，豔照佢迎淚水，共你流痛的淚，求主撫慰心碎，實在我們太累，早已失據。第三位，又係佢哋喎，鹹蛋音樂事工，騰訊跨國作曲填詞編曲 Glory 張，主唱 Don Young，Microphone， 比上星期咧又係下跌咗一位。呢個歌好似都4年前啦，咁但係即係每年年尾嘅時候諗下啊，我哋可唔可以騰訊跨過呢一年，去好似詩歌最尾嗰句咁樣去打呢一場勝仗呢？咁我睇到佢哋呢班年輕人啦，一年啊，每年都有突破有成長，即係佢哋都係用信心去行出服侍嘅路，好似隻歌咁樣講，騰訊跨過。過去這個城市鏗鏘，許多人眾多千百雙，很多志向。這裏見證城市興衰，許多人理想都遠去，很多破碎，崎嶇的高山峻嶺，哭泣聲中等舊情，主必引領，暗裏的那光已看不見嗎？信心也必遠發，更捉緊十架。哪管哭泣不暫停，未來得不到保證。神你恩典統領，必不看輕。暗裏的那光，作我的靠倚。承諾從沒變化，你應許在此。縱使世界已變樣，願重新找到方向。讓我堅守這信仰，憑信必可跨過打這一仗。第二位，上個星期冠軍歌，今個星期你回落一位啊 Milk and Honey Worship Frost Flow Church 榮雨降下，作曲填詞主唱劉仲賢，比上個星期咧下跌咗一位。呢隻歌係真係有好特別嘅需要嘅時候呢，就會好多人唱噶啦。咁啊，可能已經成為唔少年輕信徒嘅集體回憶啦。啱啱作嘅時候，到呢一刻中間真係平時歲月正好啦，就冇乜人留意呢首歌。咁下一次唱呢首歌嘅時候，可能有啲事發生，但係我哋相信，即係神就透過呢啲歌去安慰嗰一刻嘅時候嘅人嘅需要，去回應佢哋嘅心。如果聽眾想睇到嗰個 update 版嘅歌詞，回應翻即係而家嗰個狀況嘅歌詞咧，可以喺邊度揾啊？可以喺 Canton Hymn 裏面 search 榮雨降下咧，就會揾到咧係最新版本嘅歌詞啦，回應今年社會嗰個情況嘅歌詞啦。疾病與苦困，饑荒中瘟疫裏，看憤怒和懼怕在蔓延，神你定會憐憫傾聽，屬你子民同心禱告，願你的旨意成就在這裏，榮耀得彰顯。求你細聽，哭泣如吶喊聲，漆黑絕望的都市，渴望你憐憫臨在，榮雨降下，枯乾的都市能轉化，
求主帶領，從軟弱裏興起，求主細聽，哭泣如那喊聲，漆黑絕望的都市，渴望你憐憫臨在，榮雨降下，枯乾的心在你恩手中力變化，行公義好憐憫，全謙卑的心踏主足印。第一位。新上榜歌曲喎，一上榜咧就登上第一位啦。玻璃海樂團小小的雙手，作曲填詞編曲 Filia Yuen， 主唱楊子瑩，咁得意啊！即係一上榜就上咗第一位喎，呢首歌。係啊，同埋都係遲嚟嘅聖誕歌，可能都係因為社會嘅情況，所以佢哋延遲咗出啦。但係唔使2星期就已經登上即係 Canton Hymn 點擊嘅第一位啦。係一首好難得又令人感動嘅聖誕敬拜歌，可以兩用㗎喎。就聽聽今個星期呢首新嘅冠軍歌，玻璃海樂團小小的雙手。有一嬰孩為我們而生，是至高神道成肉身，為了敵對的人這樣降臨，沒有以強者身份，看這嬰孩為我們而生，是至高神為愛降生，怎可能時間的主人願意伏在秒針向我步近，在這抹黑荒的一晚，王者降臨，誰願過問？這小小的雙手，曾鋪設漫天星宿，維繫着宇宙。明明說有就有，卻這樣降生，宣示於馬廄。難道這樣才可親吻我傷口？這小小的雙手，曾鋪設漫天星宿，誰料在以後，鐵釘會刺透這兩手，藏着愛心口。原來主的意念多溫柔，我怎